大家好，呢條片同大家講係有關於呢啲滾軸溜冰鞋，無論呢速度鞋好或者休閒鞋好，你啲碌啊、啲啤領啊，究竟可以用幾耐？因為呢個問題經常性有人問我幾時要換碌啊，幾時換啤領啊？咁咧嗱，呢條片唔好詳細咁講呢樣嘢嘅，因為呢啲咁嘅問題咧喺之前好多唔同嘅 chapter 已經拆開晒講過㗎啦，係好 depends on 究竟你點樣用佢啦，或者講得衰啲，你點樣折磨佢啦，同埋你點樣保養佢啦，再加埋你自己本身嘅接受程度嘅 ，OK？ 你接受到碌好舊、好線腳用嘅話，得㗎；拖啤領生晒手、吱吱聲腳用都得㗎。所以係好呢啲嘢係冇得講嘅。咁但係咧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點樣保養啲啤領先，因為啲啤領咧係有啤領油喺裏邊㗎嘛。我今日同大家介紹下，唔好話介紹嘅，分享下你聽聲。你應該大概會知道究竟你需唔需要加油呢一件事，因為啲人成日都問，喂幾時落啤領油啊？咁其實啤領係要補嘅 ，OK， 即係佢係會隨住你喺度踩咧，佢會揈出嚟又好，乾咗又好，乜都好啦。你係要定時去補啤領油嘅。咁好啦，補一句先，如果你到今時今日你都覺得拎起隻鞋喺度轉粒啤領好順喎，佢就係快嘅話咧。咁我諗呢條片都唔好啱你㗎，你煲翻晒之前嘅片先啦。總之今日記住，唔係講緊個啤領轉得有幾快，轉得有幾耐，而係啤領有呢個問題啫。記住啊，你空轉得好快呢件事係完全冇用嘅 ，OK？ 完全係冇用嘅一樣嘢嚟嘅，所以唔好再去啲 roller 鋪度拎起隻鞋喺度轉下，喺呢度轉下，你淨係可以 prove 咗一樣嘢嘅啫，就係 prove 咗咧碌識轉咯。你係 prove 唔到任何快慢任何性嘅，就算你轉完之後係咁樣喐到，但係佢可能係一套好快嘅啤領嚟嘅。OK， 好啦，講少少故事先。呢個故事咧就係有關於你買一套啤領翻嚟，買一套啤領翻嚟咧，其實嗰個 situation 有少少唔同嘅，唔同牌子嘅做法有啲唔同嘅。有啲佢會落咗一啲好雪油嘅嘢喺裏邊，我嚟保護粒啤領，因為佢唔知道粒啤領做完出嚟要賣幾，即係擺幾日先可以賣到噶嘛。咁有啲會落啲靚啲嘅 race oil 啊，有啲就係乾㗎啦，即係食完一滴油都冇，係方便你去落油嘅。因為你想象下，如果佢本身係落咗啲唔係你想要嘅油，咁你係要洗翻乾淨佢先落翻你要嘅油落去㗎。所以有啲廠咧就係或者牌子啦，就會係冇啤領油喺裏邊嘅，一嚟就翻啤領就乾嘅，咁好易分嘅啫。如果拎起粒啤領 ，OK， 轉落去。啲聲係好清脆嘅，其實你會 feel 到咧，佢係冇好乾身冇油喺裏邊嘅。我擺埋啲個咪度俾你聽下。尤其是咧，如果呢一啤領係轉得好耐嘅話咧，通常係冇油嘅。咁你頭先都講過啦，轉得耐嘅唔代表係快㗎，轉得耐嘅係可以係冇油嘅啫。咁好啦，有啲咧就會係靜英英冇聲嘅。冇聲而轉得好快嘅話咧，就一定有啲嘢喺裏邊嘅。爭在有啲係 oil 啊，定係一啲雪油，佢再 trap 得勁啲嘅嘢，你可以係咁意聽下嘅。佢係會靜啲嘅。咁啦，如果粒啤領根本已經係舊到花晒啦，咁會點咧？就會咁嘅。其實你係會聽到粒啤領喺度戳下咁嘅聲音嘅。咁你話喂，而家我一粒一粒咁樣玩就知啫。咁但係裝咗喺排碌度踩緊，你知唔知咧？其實都知嘅。嗱，講清楚個原理先。而家我今日個主題係講緊幾時需要加油啊嘛。我哋先唔理你用乜嘢油先，貴好油好平油好咩油都唔理住先。我淨係討論有冇油或者夠唔夠啫。啲潤滑油本身個用途就係防止兩啲金屬喺度磨啊嘛 ，OK？ 咁佢本身就會 trap 住啲啤領啲金屬咁樣嘅，所以點解佢完全冇油嘅情況之下空轉咧？佢可以轉好耐，但係聲音比較清脆，因為而家而且確係一粒圓形嘅金屬珠，咁就喺度轉，其實佢不停喺度磨緊粒啤領嘅。咁你想象下啦，而家新嘅就係咁樣，咁輕身喺度轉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你喺度踩緊，即係你成個人百幾磅嘅重量擲實佢，啲金屬就繼續喺度磨緊啲金屬啦。咁就係但係有好大嘅重量喺度咧，就會開始磨花佢噶啦。OK， 磨花佢嘅話，
你咪會變咗一路會產生熱量啦。二嚟就會嗰粒珠開始唔圓啦，或者有啲坑啦，或者再衰啲，你攝咗石仔入去繼續磨咧，就會粒啤鈴裏邊啲珠就花晒啊、崩晒啊咁樣咧，就會導致變成咧啱啱頭先示範第3咁樣噶啦，戳下噶啦，因為可能粒珠本身已經唔圓啦，又或者每一粒珠中間嗰啲殼又有啲花痕、有啲坑喺度啦，所以就會係咁樣噶。所以如果裝落去咧，你係聽得出嘅。而家呢排碌裏邊咧，第一粒碌呢個咧，就係一個有啤鈴油嘅狀態嚟嘅。你要聽到啲聲嘅，聽到佢係會靜靜地啦，但係你係聽到有聲嘅，同埋佢係會轉得比較順暢嘅。但係佢冇啲 dry 嘅啤鈴空轉得咁快嘅。而第2粒咧，呢粒咧就係一粒完全冇啤鈴油同級嘅啤鈴嚟嘅。聽到，你聽到啲聲係乾爽啲，我唔知點樣形容嘅，真係我即係聽得多，你應該好清楚嘅。你係聽唔到一啲trap 住好似好立嘅聲，反而你係聽到啲好清脆hö住佢嘅聲。但係因為佢係全乾噶嘛，佢而家就係金屬磨緊金屬。咁樣轉緊嘅，咁佢而家其實每轉一下咧，你都係傷緊佢嘅，因為係金屬磨金屬啊嘛。不過而家佢承受緊嘅重量就係個碌嘅重量啫，所以冇乜嘢嘅。但係你想象下，而家呢個狀態落去踩咧，你係會更加整傷粒啤鈴嘅。而第3粒呢個咧，我裝落去咧就係喺冇啤鈴油嘅情況之下繼續踩，真係虐待粒啤鈴。咁佢而家裏邊已經花晒㗎啦。你聽嗰啲聲嗰啲咧，已經唔係第2粒呢啲咁清脆嘅聲，佢會得你聽到又會挫啦，又會唔平均啦咁樣嘅。同埋你見到已經即刻停咁滯啊！呢就係你一路唔落啤鈴油，或者你唔夠啤鈴油繼續踩，咁會導致粒啤鈴變成咁嘅樣噶啦。咁你話喂，踩到得唔得？踩到，佢會轉嘅，佢唔會散住嘅，你會繼續用到嘅。不過正常可能開頭係咁樣嘅，之後變咗咁樣咯。因為粒啤鈴本身係靠啲圓形嘅嘢去帶緊你行噶嘛，但係你粒嘢已經變咗唔係一個圓形，或者唔夠圓啦，即係每經過一個位，有條坑花咗咪又有彈下咁，所以粒啤鈴個舊嘅個速度就會好快，就會越嚟越花，越嚟越花。咁其實佢嗱，如果你一路唔掂水，一路唔生鏽咧，其實真都有排用嘅，不過佢越嚟越傷咁解嘅啫。你會發覺，喂，點解我買一套幾千蚊嘅啤鈴，又話陶瓷，又話成應該好快㗎，點解會咁慢嘅？因為你粒啤鈴傷咗咯。OK， 所以你要保養粒啤鈴好，即係還原翻最開頭問題，究竟你粒啤用幾耐咧？就睇你點折磨佢啦。如果你一路唔落啤鈴油，一路咁用佢，又踩石地，又成不停咁摧殘佢，佢好快玩完嘅。咁但係你保養得好啲，你用套渣啲嘅啤鈴都好啦，你只要定期落油。咁你就會變相你喺不停咁保養緊佢咧，佢就有排玩嘅。嗱，記住啊，我哋講緊係點樣保養佢，唔係講得啤鈴快定慢啊。唔排除你用得好渣嘅啤鈴，用啲好靚嘅啤鈴油保養得好好，但係其實係慢過一套好勁嘅啤鈴，唔落啤鈴油花晒散晒係有機會嘅。咁記住，而家我哋唔係講緊套啤鈴嘅 level，而講點樣保養佢，同埋靠大家聽下啲聲音啫。總之記住啊，好簡單。好清脆嘅，係咁轉嘅就一定係乾㗎啦。所以如果你買套貴啤鈴咧，你記住你 check 清楚係咪真係乾嘅先。乾嘅唔該你落完油先好用。正常係會順暢啦，冇乜聲嘅，唔會聲嘅。OK， 之後發覺你本身係靜靜地靜靜地冇聲咁樣去緊，踩到咁上下，聽到好似啲聲開始越嚟越響。即是話你就會開始乾啦，啤鈴唔夠啤鈴油咧，就唔該你滴翻啲落去。如果唔係轉頭就變成呢啲粒啤鈴花晒嘅效果啦。咁但係咧，記住啤鈴油啊，啤鈴油唔係越多就越好嘅，越多咧一來佢會黐塵啦，
二來佢會發啦，喺度發出嚟黐住一個碌側邊度咧，即係咁樣啦。你有啤鈴喺度啦，你有啤鈴喺度，咁佢喺度轉啦，咁啲啤鈴就會發晒出嚟個碌度咧，就會黐晒啲塵啊又好，或者你未黐塵啲啤鈴有線噶嘛，咁就會線到，即係你踩嘅時候係會線嘅。所以啤鈴真係一滴夠啦，一滴之後你轉一轉去，咁就 make sure 成粒啤鈴都有啤鈴油咧，咁就得㗎啦。OK， 所以唔可以太多，亦都唔可以冇嘅。OK， 咁就可以保養粒啤鈴好啲啦。所以記住呢粒啤鈴用幾耐咧，係睇你點樣對佢嘅啫，同你套碌一樣嘅啫。正常踩有排用嘅，你不停咁喺度 break， 不停咁樣 T stop 落斜拖住長期落，咁梗係有好快轉頭玩完啦。所以呢啲咁嘅消耗品係睇你點樣對待佢嘅啫。OK， 所以你就自己 check 下，或者你踩一次留意下，因為聽聲係好緊要嘅。即係除咗粒啤鈴有冇聲，需唔需要落油之外，你有冇鬆嘢咧？其實你都可以聽到嘅。其實即係你除咗你 feel 到快，你本身隻鞋可能擺下唔好穩定，其實聽嘢聽到究竟你隻鞋有冇嘢鬆嘅。呢個都係之前啲片有講過嘅，你可以抄翻下，煲翻晒我之前啲片。OK， 好啦，分享喺度，拜拜。